你好，我哋係 RubberBand。咦，你邊位咧？語音嘅6號， 6號，我係彈吉他嘅心。Hello，我係彈 bass 嘅牛偉。Hello，我係吉他嘅。Hello，我係打鼓嘅泥貓。你真係好靚仔喎！係喂，其實可唔可以咧講下你其實新碟就出咗街啦？新碟出咗街，其實可唔可以簡單即係介紹下，介紹幾句咁叫聽眾多啲支持咧？我哋嘅新碟，因為講個好包羅萬有，一個字抵字。抵。我哋將新碟個名叫做阿波羅18 Apollo 18。冇。唔講咁多，總之淨係講個字正。正。你係咪覺得好好奇嘅？RubberBand係咩咧？係啦。新碟有14隻歌，再加1隻歌，咁就記住順住聽。咁就嗰15隻歌。咁就不能不買啦嘛。不能不買。好。